把这个尽量往靠这个外框这里靠近。这个这里有个两个调节的螺丝孔的，打螺丝是朝外面最打进，预防它时候果果可以放松螺丝，可以把那个扇往外移，往外慢慢调，调一个内功吧。先定两个螺丝。将好以好好的位置，即系咁守住个位置嚟攞住，即系呢只点，呢只点同呢只点系成正正中嘅，将呢呢条最正中嘅地方，差唔多啦，其他同樣嘅，不過你之後咧，原來按照呢只已經打好嘅，我哋只係分到上下螺絲嘅喺下面，呢度螺絲嘅裝嗰時候就呢只卡好就同呢邊嘅裝都係對稱嘅，對稱過喺度，過落去之後，我哋要往呢份嘅要往上下拍嘅嘛，嗰度對稱。把手不对。